覺得生命好脆弱咯。喺你面前嗰一刻，可能係清醒，同你對話中嘅，轉眼間咧就可能去到醫院咧，可能會失救。3日4日，所以覺得生命係無價咯。覺得呢一份職業咧有好大嘅意義啦。我哋唔容許咧自己咧未達到一個要求嘅話咧，而令到叫個學員咧去達到某一個嘅目標嘅。我哋嘅救護總區啦，咁就眾志成城，咁啊齊心協力咧，每一個人咧都喺個崗位嗰度咧作出呢個無私奉獻。細個嗰陣時啦，都遇見過啦，喺馬路嗰度咧有行人啦，俾車撞到嘅。咁其實咧，因為嗰陣時咧都唔識乜嘢都唔識啦，又未學過急救啦。咁自從咧做咗救護員之後啦，記得有一次咧就喺間救護站嗰度啦，咁就接收到一個召喚，捉實，然之後安全咁樣先好上落。咁去到現場嗰陣時咧，我哋4個人咧進入去呢個地下嘅電梯大堂嗰陣時咧，接個患者，咁啊即刻檢查啦，咁就發現咧阿婆婆當時咧就冇咗呼吸脈搏嘅，咁我哋隨即咧就幫佢做呢一個心肺復甦法。去到醫院嘅急症室嗰陣時咧，就發現阿婆婆咧已經可以自行呼吸添。呢件事咧到依家咧我都仲係好深刻嘅印象咯。拯救生命咧係我哋救護人員嘅職責。咁啊到目前為止啦，我依然深刻咁記得呢一件事咯。我永遠都追唔到你，你永遠都喺我幾廿米之前。阿周記喺前邊嗰個位㗎咋，咁啊你去到嗰個位走到啦，走到啦，係啦。單止我自己啦，身邊嘅同事都覺得佢好認真嘅。咁不論嗰樣嘢關唔關佢事都好啦，佢都會主動幫手啦，睇下咩協助啦。台床咧又有啲咩要注意咧？留意翻嗰啲夾手位啦。一方有難，10方支援，佢一定係支援嗰個咯。佢會用好多自己嘅時間啊、裝備啊，去幫助我哋去練習啊，同埋學習咯。靠背架嘅角度咧，最緊要升咗某一個角度嗰陣時咧，要問翻個患者。咁啊，其實喺學院咧，主要嘅工作咧，最主要係訓練嗰個消防啦，同埋救護嘅學員咧，急救嘅知識嘅。我哋今日所教嘅就係先教咗大家基本嘅心肺復甦法。小姐。同埋咧，可以訓練到佢哋咧有獨立處理不同個案嘅能力。咁啊，同埋仲有一樣嘢咧，就係可以利用不同嘅技巧咧，去改變不律而律嘅性格嘅。希望佢哋咧能夠代替我咧，繼續奉獻真心啦，繼續喺呢個社會嗰度咧服務廣大嘅市民嘅。咁我平時嘅返工時間咧，我通常咧我就會早2個鐘頭，首先係燙好咗自己當日整套嘅制服先啦。咁起碼我自己個儀容啊、制服上面咧，我每日都 check 得好清楚嘅，然之後先會出呢個操場啊，咁啊去檢查佢哋嘅制服嘅。記住，今朝嘅檢閱每一個動作都要做到最好，明唔明白？當然啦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嘅要求咧就唔係每一位嘅學員咧都係一教就識噶啦。咁有陣時咧真係要手把手咁啦，係啦，一手捉住一手咁去教啦。佢哋有陣時做得唔好嘅嘢咧，咁我哋就會加強佢嘅訓練啦。到考試之前咧，希望佢哋能夠過到關，成功出到班嘅。睇翻呢啲學員咧每週嘅週記啦，我哋同嗰啲學員咧，除咗上實習課啊，或者喺理論堂嗰陣時咧有交流之外咧，平時咧都要靠佢哋咧寫呢個週記咧，咁啊從而咧我哋亦都可以睇下佢嘅內心啊，等佢哋咧回味翻咧呢個26週入邊咧，其實辛酸係出咗嘅，努力係出咗，艱苦捱咗啦，咁最後得到嘅成果咧，佢哋係達標，係心滿意足嘅。我哋以前咧推嗰啲，我記得啱啱入嚟嗰陣時咧係好辛苦，好唔習慣。咁阿趙 Sir 咧做一個類似媽媽嘅角色啦，佢會同我哋傾偈啊，舒緩點樣去啲操班嘅壓力啊。佢教識我點樣喺一啲壓力嘅時候去保持冷靜，去到面對。因為始終咧經驗係需要累積嘅。每一個救護員啦，由初受訓嗰陣時咧，你都係當佢係白紙一張嘅啫。咁啊，全憑咧憑我哋嘅經驗啦，步一步咁教授佢哋啦。喺未來咧會持續希望將我所學到同埋所得到嘅知識咧，去承傳俾下一代嘅啫。